如果你想入手人生中第一條翡翠手鐲，預算又唔算太高嘅情況下呢，應該點樣揀？喺一條視頻話俾你知。呢條咁嘅冰飄花呢，個底呢冰透到好似山泉水咁清涼嘅，飄花靈動到好似水墨畫暈開咁樣，每一縷花色呢都帶住光藍煙雨嘅韻味，特別適合呢追求獨特個性嘅知性女性㗎啦。呢條咁嘅滿果綠嘅圓條呢，成圈都係嗰種飽滿嘅果綠色嚟嘅，綠得濃郁又均勻，好似初夏嘅青蘋果形成嘅手鐲咁樣嘅。呢條飄羊綠呢，個底乾淨又清爽，羊綠色呢好似新發嘅嫩芽咁鮮活嘅，一絲一絲飄喺底裝上面，生機感特別強嘅。上手呢顯得人好有精氣神。呢條咁嘅黃翡呢，底色膠潤又細膩，好似剝咗殼嘅荔枝肉咁樣嘅。黃翡明亮又貴氣，仲帶住招財嘅好意頭。呢條咁嘅冰情底呢，主打一個種露密度又高，個底呢清透到好似雨後嘅天空咁樣嘅。成條手鐲甜度好高，清新脫俗又唔挑人嘅，真正意義上嘅百搭款嚟嘅，低調又唔失優雅。呢幾條咁嘅手鐲呢，全部都係福利放流款嚟嘅，就得呢幾條呢，數量唔多啊！如果有中意嘅靚姐呢，就喺評論區度留低你嘅圈口或者溝返個1。